睇睇送啲乜嘢先。好啦，不如我身邊嘅兩位 fans 先，企前。好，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帶啲乜嘢上嚟先？啊，車牌。呢個車牌係李生日㗎嘛，同埋個名。另外嗰個係 Jessica 嘅。係咁啊，一個就係準備咗俾 Coco 咧，一個就準備咗俾 Jessica， 就係咧佢嘅生日嚟嘅，係嘛？好，係咪而家送俾？而家即場就送俾阿 Coco 先。好，咁我哋望住前面啦，俾記者朋友一齊影張相先。仲有一份禮嚟㗎，可唔可以都講下？但係送俾佢，等佢可以作多啲好歌。作多啲好歌，係咪？好，努力。咁啊 Coco 不如都拎住佢，係啦，我哋即係一陣咧就可以俾記者朋友影翻張相先，望住前邊，係好多禮物啊！好，望住前邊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咧我哋睇下先，仲有嘅隔離呢一份禮物 ，fans 可唔可以講下究竟係咩？點解會整呢一份禮物先？咁呢份禮物咧，咁今日除咗係少女標本成立日，即係 fans club 成立日之外，更加係簡怡嘅，唔係 Jessica 嘅生日。咁我哋呢塊板咧嘅含義就係我哋永遠都會陪住 Jessica。係啦，我哋會永遠陪住你哋。係好緊張嘅啲 fans 都，因為見到阿 Jessica 都已經又喊晒咁，你睇下 Kimi 同阿 Coco 都淚眼汪汪咁一陣點算啊？點唱歌？好咁樣咧，再次多謝晒咁多嘅 fans 啦，咁亦都多謝上台。咁啊，都 Jessica 都望住前邊係啦，咁啊等我哋咧就全部可以影張，不如係啦，即係影翻張，大家拎住啲禮物，定可唔可以？呢個係咪要俾阿 Jessica 㗎？係，好，俾埋佢先，影翻張相先，好，望住前邊係。好，可唔可以唱隻生日歌送俾你哋啊？今日亦都係 Jessica 咧嘅正日生日嚟㗎，係我哋一齊唱啦，好冇啊？可唔可以大聲啲聽聽先？係咪要有啲節奏㗎？一齊唱。係咪啊？好嘅，1、2、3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Jessica。仲有 Coco 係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佢講咩都啱㗎啦。傳得最多橡筋嗰組咧，黃之成。開心添，爆開心跳啊！咁誇張頭先唔係明？ Hello， welcome to Hong Kong。咁啊。おかえりなさい。Bass アイアン。キーボードゆかるん。ドラムひなちゅう。嗱，我都知